程浩仁，你識唔識㗎？一早聽講過阿仁哥轉咗行，原來都係做翻老本行。我上隊開鎖嗰陣，佢已經死咗㗎啦，唔係我殺嘅。但係你人就喺案發現場，警方好難唔將你當係第一嫌疑人。你和死者嘅關係是什麼？你哋唔係懷疑佢係咪啊？你同死者之間係咪仲有啲咩其他恩怨啊？冇，十死九傷，警察話查唔到起火原因，淨係話唔排除有人縱火。點解我阿媽又死得咁慘？係咪福安大廈？仁哥，你想洗脫嫌疑嘅話，唔好諗住隱瞞啲乜嘢，你主動講好過俾我哋查到。你仲認唔認得我啊？講過好多次，唔好再遇我啦！你喺屋入邊，所以佢哋話係你殺嘅。你真係以為識到個差佬朋友啊？你自己就係好人。你唔講我點幫你啊？嗰啲文卷啊，嗰首歌啊，點解你唔報警揾賊拉咗我哋啫？點解會？一定得我啊！一定係你。我可以隱瞞啲乜嘢啊？你咩意思啊？師傅啊，你開鎖咁耐，有冇你遇到啲鎖係開唔到㗎？